Hello， 呢度係打麻雀有小靚狗同 OK， 呢一場1打3咧，本身咧係想分3日發嘅，但係諗下都係益下街坊啦，所以呢一個視頻咧就8分幾鐘，大家慢慢享用。落雨天，大家心煩氣躁啊嘛，係咪？多啲睇我視頻啦。不是，你老公是在炫耀自己是數學好，起手牌唔錯。好個屎咩？咁我打2索啦，用2、5萬同埋6索挨牌叫。都係打返佢啦。你問我平時喺邊練習麻雀，點咗下個高高麻將，點擊廣東推到戶，即點即玩。即係你呢啲就負責人啦，係嘛？唔使做啲好嘅。OK， 摸到6索咁就打2萬，而家叫食3個對碰。唔係點做你老公啊？我屌！3索係咪食咗啊？好碰啦，而家拖牌。又要6數，哇！真係有。OK， 一槍拖啱。哇！上加3隻白板啊！第二鋪，我打隻1筒先啦。好，我開飯，唔好意思，同上家喺度開飯。咁我一對3萬，咁就4同6索選打。哇！卡窿6萬正，而家碰夠個叫。唉，都係打啦。我對家唔知暗降咩晚，我真係睇唔到。OK， 摸砍3索咁就叫啦。發財都冇得碰咩 ？OK， 6同字幕獎馬 ，OK 12隻馬㗎。第3鋪。咁我打隻大肚嘅5筒先啦。我當時贏得太多啦，佢哋真係好想整我一鑊。我拆對㗎，你哋點跟啊，大佬？我自己摸返3筒。整多咗屋企度先死㗎。俾翻唔同，佢仲要攞翻出嚟先死，好唔好？我死攞翻出嚟我真係都 OK， 咁就3、6筒選打。5、6啊！而家碰夠個叫。拆返佢啦，我太多對啦已經。打返佢。好，咁啊繼續打4索啦。我哋嘅特別緊，我教你邊個入得快啲好唔好？呢個七九打個 B 好唔好？A 碰。打7萬而家叫啦，叫一個對碰。對碰都比較難食噶啦。4索本身正張自摸。嗱，你哋3個俾心機啦，好唔好？我讓咗你哋好多次噶啦，打錯咁多次。又打一個4、5、6出去喎。又有罰埋我白板走，咁你哋食咯。即係我仲未見本身5隻馬係咪？我未叫糊啫喎，突然間有啲一揼，我仲可以食下花喎。即係當時贏太多，我都想佢哋食下嘅。始終都走唔甩你哋，仲大隻馬添，10隻馬。第4鋪。
我單一索先啦。通。我摸對3索。好，印度咁咪求其打個3啦。對家公共打咗出去，你哋認真啲得唔得啊？你哋咁嘅精神狀態好難打贏我㗎喎。亂交錯啊！廢死啊！哇！上家扣咗咁耐，唔碰，入隻叫碗唔碰啦，下家俾佢碰啦。驚死我啊！大姐妹哇！碰你好過啊！哇！碰咗佢都有胡叫。摸個死對6索，打啦，打7筒啦。咁死對6索都要留。A 隻北就要碰啦。咁而家叫我一個正裝嘅染筒。上碰下自摸。OK， 13隻馬嘅，最後一鋪，好大一索先。跟啦跟啦，你哋輸緊，你哋要跟啦。碰啊，碰咗入化風先。OK， 打白同而家碰過入個叫糊嘅。半身好似打到呢樣，語無倫次跟住。前兩日仲喺屋企睇一部電影，真係完咗就買啦，最拍啲嘅。有冇睇過《蒙古克爾》？我以為佢話半聲熟。有人仲向下仔，湖南仔，仲向下仔。碰而家叫一個偏張7萬，算早嘅，不過應該都比較難食。係咯，佢啲嘅真撈仔，佢啲係真撈仔。跟住佢話佢接個客係400，到手8點蚊。跟住啲唔係佢拉皮條啲人7萬冇人碰係咪？哇！轉手摸到 ，OK， 12隻馬哈，點打接盤啦，拜拜。